哇！呢個羊扒，得手青口。呢個咧？呢個咧就係意大利粉，咖喱青生蠔沙律，又係沙律，沙律。呢個雜果沙律，沙律。多士。雞翼。三文魚。呢個咁得意嘅？係南瓜。乾咗個燒啊？係啦，係喎，燒喎。乾一陣啊！燒得乾咗。Yeah, you can try the sausage first. Yeah. Good. You cook the ham. Yeah. Very good. Did you put stuff all over it? No. 呢個咪食 Costa 啊？唔係咯。Just put in like I do. 呢個唔係食 Costa。唔係呢個sauce 嗰啲沙律 sauce， 撈呢啲菜嘅。你自己嚟啦，自己嚟啦。得自己嚟。唔該。啊，烤都有份喎。烤都有份喎。有冇夾入去 Cherry？ 呢個都係。OK 嚇？呢個唔係，呢個係唔係攞啲蔬菜啊。菜我攞個。夾唔起啊！有。係咪啊？Yeah. 細路咧，仲可以食嘢咯喎。Right, that's it. Come down here. 小朋友咧，繼續玩。食嘢先啦。講食嘢，細佬食嘢。自己攞碟，食嘢，自己嚟啊！一個出嘅嚟，你做得。我嘅，我係你嘅。你坐呢個，你食呢個。No, not now, not now, later. 知唔知道？喂，你睇人哋啊，個個都係 later 呢隻雲。Take that one first. Okay. This is yours. Take this one first. The bell is for you, okay? 你哋飲乜嘢啊？Come and this,得㗎。Remember this. Okay. Thank you. 自己嚟啊！好多嘢食。啊，你飲咩？有嘢飲食下先。飲咩啊？你飲食嘢先。飲白酒，你飲咩？我飲白酒。OK。你拿嘢先嚟。Like the sauce? No. 你啊，呢啲係沙律。我想攞多張台，攞埋呢張台出嚟啦，一係。唔使啦，係啊，幾好食。係咯，擺喺嗰度咁多。呢個禮物嘅係你㗎。你攞張台出嚟啊！咩台啊？攞張台出嚟坐啊？得唔得啊？你冇得點㗎啦，咁多個都坐。咁咪坐開少少。唉，梗係咁㗎啦，加坐啦而家。冇人冇錯，冇人加坐。
啲細路仔咪可以行出去食又得，雞咁啊，佐餐人多就一定係㗎，唔需要話個個坐齊喺度。第日請我買個2萬尺嘅屋咧，有10個工人請喺度得啦。都好得唔得？咁樣。快啲食咗先。咩話啊？飛餅啊！唔知啊，佢話我原底想order過嚟㗎，點知佢話今日唔送貨啦。咁唔知佢點解收尾又買喎？喂A baby, a baby. Where's the lemon？ A coco. 呢度。咩唔得得啊？啦得啦，得啦。啊，俾我。走路將 round the other side 嘅，點走去嗰度坐？咁你咪可以有啲出嚟。哦，唔係唔係。你可以擔2張凳出嚟啊！啲你啊，媽咪啊，你擔2張啲出嚟啊，可以。咁佢啲細路有啲可以坐出嚟。You want to take that off? Alice wants to Yeah, put it. Yeah. 好正。即係乜嘢？ I actually probably Get out 2 chairs here and put in can sit there. Ah, yeah. Wow, nice. 開心。呢一樓咧，我再外擺嘅。嗯，需要擺塊的。都食啊你？你係咪食啊？好得好啊好啊。好啦，嗰度有得食啊！我哋就誒來人。都好靚啊！真好啊！喂，阿強，Elsa 食啦。係啊，多謝。你啲細路中意坐出邊啦，你出邊坐。你阿 Connie 坐嗰度咯。你中意你坐邊坐就喺度坐。你中意坐呢度就得，有位就坐啦，唔好客氣啦。阿媽，你話俾你聽嗰啲菜嗰啲沙律就嗰啲菜沙律可以落啲汁。5星級酒店香港邊有點好你食啊？冇咁靚嘅，咁講。新鮮。喂，但係呢啲同事啊，點新鮮三文魚正。喂，點解你唔煎咗嗰啲咩㗎？梗係你煎咗洋葱先煎呢啲啊嘛。唔好理佢啦，佢整佢搞到一鑊泡都好。流。我哋你錢俾我先難得佢整啊！啊！自己夾嘢食啦，自己攞嘢食啦。你中意食邊嘢邊啲啦？係羊扒喺嗰度啊！哇！喂，你快啲食啊！佢話食晒嗰啲啊！我話係佢嘅喎，佢話嗰條。Bad 啊！睇下你遲啲去食整晒佢啦。得唔得啊？啲羊扒有冇人食過？好嘢！哇！咁多好嘢啊！呢個。哇！啲羊扒可以整芥辣都得喎，好食喎。嗱，加啲特芥辣落去。係你整㗎嘛？係嚇咩啊？唔係嗰啲羊扒係邊整㗎？唔係羊扒我整嘅。咁邊啲係啊！依盤連整啲簡單啊！話聲俾人解聽啫嘛。佢啊，同埋雞翼。喺度half 嘅想出嚟。攞翻個 credit 先啊嘛。哦，OK。We ignored it, did it not? Oh, I beat mine, didn't it? See what you don't eat. 揾乜嘢？中文嗰個碟咪得咯，中文嗰個碟。